期六問責。局長頭先都講到咧，即係而家中東局勢緊張啦，唔同航空公司又有加呢個燃油附加費，即係戰事加上呢個即係交通成本上升，有冇影響到旅客嚟香港嘅意欲？特別係一啲遠程嘅客人要搭長途飛機嘅客人，例如歐美市場，有冇見到一啲影響啊？我哋反而係而家目前嚟計啦，歐美市場都係唔錯添。我哋香港咧，其實如果係歐洲過嚟嘅話咧，就轉機係會受影響嘅，因為以往大家可能好多可能喺中東有幾個嘅hub 啦會轉機，咁而家當然困難，但係咧就直航過嚟會變咗多咗。咁我知道直航咧係飛係緊張嘅，機位係緊張。咁當然啦，嗰個機票嗰個價錢咧係一個市場嘅價值啦。當然全世界都好緊張，希望點樣穩定翻個油價。但係有一樣嘢都見到嘅，譬如我哋講緊巴塞爾藝術展咁先算。其實我哋今年91,500嘅入場人次啦。應該我而家未收到最具體最細嘅數字，但係根據過往嘅經驗，起碼3至40% 都會係外地嘅旅客訪客。咁另外我哋今年喺藝術展裏面都見到歐美甚至中東卡塔爾亦都有好高層嘅一班嘅收藏家嚟咗。咁佢哋都係呢個時候覺得嚟香港更加係一個好嘅選擇。咁另外美國嗰方面或者係美加啊等等方面咧，因為嗰個航班就冇咁受影響嘅嚇，佢哋向西啦飛嚟香港冇咁受影響。咁所以我哋目前見到咧旅客數字未有影響到。咁同埋如果係講緊高端旅客，佢橫掂都嚟啦。我哋而家中意講奶都奶啦，咁佢哋嗰個消費係會好好啦，咁個意欲都係好，因為香港而家有幾樣嘢好吸引嘅。除咗我哋機場啱啱好宣布咗我哋又係世一之外咧，其實大家呢排真係好事真係多。我哋酒店係世一啦，酒吧有世一啦，跟住我哋啱啱嘅亞洲Best 50最佳嘅餐廳頭50名亞洲，我哋有2間，第一、第2位都係我哋香港嘅餐廳。咁呢個咧我聽翻啲業界朋友講，佢哋話真係會有一啲嘅旅客咧係特登為咗一間世界最好嘅酒店，第一我要去住下啦。或者係最好嘅酒吧，咁冇理由嚟香港我唔去幫襯㗎咁。咁所以呢啲都係會帶動到咧我哋而家香港一啲獨有嘅吸引力。